大家好，我係團長，最多謝你又嚟探我啦。好，今日集同大家嚟一個吉隆坡旅居考察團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係馬來西亞嘅狂熱粉絲啊。咁啊，之前咧我就有喺檳城咧長時間咁旅居過2次嘅。即係一個月咁樣啦，都算長啊，係嘛？其實自從上年咧喺檳城旅居之後咧，我基本上我個腦每一日係講緊每一日每一秒我都係諗緊，可唔可以真係試下搬嚟檳城住咧？唉，但係咧嗰啲咩 visa 啊呢樣嗰樣咧又棘棘地，我又真係轉唔到過嚟喎，每日都好煩惱啊，每日都有新嘅諗法。咁我就諗好啦，我不如跳出個框框，我試下嚟 KL 住，感受下睇下會係點啊！我嚟之前咧，其實我自己心裏已經有數啦。我覺得我應該未必會中意 KL 嘅，咁所以咧真係一個純粹嘅考察嚟嘅啫。因為我之前嚟 KL 咧，其實我都真係旅行性質嘅，每一次都係留3日4日，我係冇試過喺呢度長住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度人太多啦。我覺得其實同香港好似啊嘛，嚟旅行咧就開心，住咧我就未必啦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我今次真係瀨嘢啊！真係有少少中意咗吉隆坡。我真係冇諗過我可以對住呢一個雙子塔啊！呢一個係咪 KL Tower 啊？跟住同埋呢一度呢個 TRX。我真係冇諗過我人生咧係可以住喺一個咁樣嘅高高在上望落去嘅景，跟住再帶大家睇一下我而家住嘅地方，嚟個 room tour 嚇。好啦，一入門口，而家咧我係熄晒燈嘅狀態嚇，因為佢斬下咁啊，但係咧你見到咧個採光都係超級好我就唔執呢一度啦，主打一個真實啦，係嘛？其實一入門口咧，你見到呢度右手邊咧就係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啊呢度有齊晒所有嘢噶啦，真係可以煮飯食嘅。咁跟住之後雪櫃啊都配咗俾你啦。咁跟住咧呢度就有一間房仔咧，就係主要係俾你洗衫啊，同埋放一啲清潔嘅雜物啦。其實呢一度咧，你話對於馬來西亞人嚟講，可能未必係好大嘅屋，但係對於我嚟講 ，Oh my God！ 咁啊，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嘅小露台。好啦，跟住去到房啦，其實啦簡簡單單一個好大嘅床啦，同埋有2個呢一個到頂嘅衣櫃。咩都唔講，先講大家最 concern 嘅嘢。幾多鐳啊？嗱，我而家咧就係以 Airbnb 嘅形式咁樣去 book 嘅，所以每一晚咧都金金地啊，5嚿水1晚左右嘅。咁但係咧我睇咗啦，如果你係月租嘅話，即係你想嚟體驗一下嚟吉隆坡旅居嘅話，咁佢1個月咧就係大概12,000蚊港紙啦。好啦，咁啊如果真係租嘅話咧，我有睇過呢一度嗰個租房網站 iProperty， 咁啊我見到咧就大概係3000幾溝至到5000幾溝不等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我喺吉隆坡嘅一個住屋體驗啦，譬如日常生活嘅消費啦，同埋咧一個都好重要嘅休閒活動，咁咧就可以俾大家感受一下，我係一個香港人真係嚟到吉隆坡旅居嘅話，會係點樣樣咧？總之今一集咧就同大家感受下到底發生咩事，我會突然間咁中意吉隆坡，甚至係有機會真係想嚟呢度住下，我唔知啊。冇俾我媽睇到，呢一餐真係唔可以作準，因為咧基本上嗌 Grab 咧一定係貴啲啦。我呢一度咧係嗌咗50嚿，太誇張，太過分啦！咁樣係正常唔應該係咁樣嘅嚇。今次咧我唔知做乜事嚟到吉隆坡，我沉迷極度沉迷食各式各樣乾撈嘅麵，我真係完全係愛上咗。因為點解啊？豬油，我講起我都覺得好正，因為咧喺馬來西亞好多呢啲乾撈嘅麵咧，除咗係放佢哋叫咩黑油啊，另外咧就係會落豬油，因為你見到佢嗰啲麵咧係拎立立嘅，一撈上嚟咧，係香嘅。好，食嘢啦啊！今日就唔係食嘢分享，唔講咁多。近期最愛，原來咧好多人喺馬來西亞都會嗌呢一個嘅 carrot milk。意思。喂，好啦，帶大家出嚟撩下，真係要同大家分享嘅一個太正地方啦！
佢呢一度咧就係喺呢個大型商場LaLaport隔離啦。咁啊，我真係嚟到住我先知咧，原來呢一度我哋搭 lift 落去 G 樓咧係可以直接通到去LaLaport嗰個商場嘅。我見到啲人咧就係喺嗰個商場，跟住買完嘢係可以直接推翻去屋企。哇！真係黐咗線啊！一出到嚟咧，你睇下佢係一個真係大型商場嚟㗎，記唔記得啊？呢度咧係好多一啲特別係日本啊、韓國嘅嘢食啦。認識我嘅朋友仔咧都知道我唔係話特別中意行大型商場嘅人啦，但係咧，即係我第一次嚟住到一個係屋企連住大商場嘅地方咧，哇！嗰個感覺又真係幾正喎！佢係真係一個大型商場嚟㗎，跟住咧呢一個商場咧係有 Midori 㗎，因為LaLaport大家都知啦，係即係日本 background 嘅商場嚟㗎嘛，咁所以呢一度咧都會有好多日本嘅品牌嘅，咁但係講真唔係話好多嘢行嘅嚇，咁但係即係有個商場咯，同埋最重要嘅係乜嘢咧？高晒喺呢一度啊，大佬 ！Oh my god！ 嗱，我相信商場係一定有超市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就睇下到底我中邊一個超市咧？因為呢一度有Village Grocer 啦，即係可能加埋會唔會喺度啊？會有嗰個咩 Market 乜鬼，即係嗰個好鬼高級嗰個咧。而 Jaya Grocer 咧係我好中意嘅一個超市，我覺得咧 Jaya Grocer 咧佢嘅貨品咧都幾齊全，即係我唔知點講，但係咧有好多嘢都係一啲即係我會買到嘅嘢嗱，求其攞一個嚟講啊，呢個金菇。金菇啊冇咧唔好啊，用個番茄啦，求其一個番茄呢一個咧3溝6蚊雞港幣左右。蘋果啦，蘋果啊，我媽中意食蘋果啊。哇，不過呢啲又比較貴啲喎，點解嘅？高級蘋果嚟㗎，2溝幾一個喎。其實 Jaya Grocer 咧都算係比較中高檔嘅超市啦，但係佢又未去到麥吉道嗰種，我覺得麥吉道嗰種係類似香港嘅 City Super， 而呢一個咧就係類似我覺得係好似香港嘅 Taste 咁樣咯。即係你明唔明？你望落去咧，你覺得係行得好舒服嘅感覺咯，就係同埋係即係好乾淨啦嚇。同埋咧，因為佢呢一度咧都會有好多即係外國嘅產品啦，譬如呢一啲想食辛辣麵啊，完全唔係問題啊！有冇出示一丁啊？咁又好似冇。跟住咧，佢呢一個商場嘅底下咧，仲有一個 food court 仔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上次喺呢一度食咗一間係香港嘅茶餐廳，佢講咧係以前秀茂坪開嘅，咁啊我試咗個咖喱牛腩飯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喺嗰個牛腩咧，即係食到啲筋嗰啲黐黐地嘅。但我唔係推介大家話一定要住呢一度，咁所以咧我就唔同大家介紹呢度有咩配套啦。因為其實呢一個地方咧，我都真係撞彩喺 Airbnb， 我係純粹咧，我係 search 咩？你知唔知啊？我 search 喺呢一度行去 ICC 盤都要幾遠，係行到過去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OK，咁我就 book 咗呢度。而家咧就翻返去我哋屋企，因為我發現我冇帶大家睇佢哋做啲咩泳池啊成，跟住咧就去食嘢。好啦，咁而家同大家一齊睇下呢一度嘅公共設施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啊！係我見到我嘅好朋友啊，你見到啊 ICC 盤都喺呢一度啊！終於見到佢呢度嘅真面目啦！佢哋呢一度咧係有一個 Infinity Pool， 係望住呢一個景噶。你見唔見到呢一個窿啊？我等陣帶大家去睇下。夜晚望住呢個璀璨嘅景真係好鬼正啊！咁啊，望住呢個 KLCC， 當然唔少得睇呢度嘅 gym 房啦。我哋睇下，呢度有鏡喎。咁啊，如果我平時咧自己跳舞啊，跳嗰啲舞啊，就可以喺呢一度啦。好搞笑啊！去呢一個地方咧，仲有一個打卡位喎，即係咧好少可咧會喺呢一個屋企嗰度咧會有一個打卡位。你而家可以望下上面，原來咧呢一個就係頭先我哋嗰個 Infinity Pool 咧，佢係會有一個透明泳池啊！即係如果咧我喺呢一個位游水，然後你咁樣影上嚟咧，就會見到喺度，係咪喺度游水啦？好啦，同大家行完屋企，咁啊而家出去食嘢啊！好肚餓啊！好肚餓啊！好肚餓啊！我已經諗好咗要食啲乜嘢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守衞都算係好森嚴嘅，
出入咧都係要狂拍卡。可能因為呢一度咧就係佢係一個主要係攞嚟做 Airbnb 嘅地方，所以會特別森嚴啲啦。咁但係同時唔好處就係如果你真係喺度長住嘅話，就係會有好多遊客出入咁樣咯。而家咧就帶大家去揾食啦。其實呢一個叫做富都區咧，好多本地人咧都同我講話，Joey可能你夜晚出街嘅話咧要小心啲啊，因為都會比較雜少少嘅。我話但係咧我自己咧，我唔知點解咧，成個 KL 啊，暫時我就最中意富都呢一個區嘅啦。喺吉隆坡，因為行5分鐘左右咧，你個腳趾咧係會消熟咗嘅。好彩我已經到咗啦！我身後嘅丹記水餃死火啦！而家咧點解咁多人嘅？lunch time 超級多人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你幾多個人？一個。乾撈水餃，飲檸茶啦。綠檸茶。係。就咁多啦。係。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唔好講咁多先啦。食水餃，我而家咧嚟到呢一間叫做丹記水餃麵，咁咧係觀眾介紹我嚟食噶，因為我嗰日咧就出咗 post 啦，就話阿都婆雞咧冇開啊，咁啊好多吉隆坡嘅觀眾咧就 send 咗俾我附近有啲乜嘢可以食，咁而其中一個咧我見到我係諗住第二日我即刻要去食，就係食水餃啦，因為咧我真係好掛住我媽包嗰啲水餃，咁咧我見到呢一個咧佢係嗰種飽滿嘅水餃，再加埋個湯咧，即係類似老火湯嗰種咧，我就覺得我而家一定要嚟食啊！跟住佢個麵咧，嗱我都話啦，我呢排係沉迷於食撈麵啊，大佬。講真撈麵嚟講咧，我會中意食個啱啱食嗰個生肉麵嗰個撈麵，我會中意嗰個多啲嘅。嗱呢個咧都唔錯嘅，佢係幼麵嚟嘅。我最中意咧一啖麵，飲啖湯，炒嚿餃子，幸福。咁樣一個 set 11個半啊！留意翻。佢啲餃子餡都好飽滿㗎，所以呢度咧係勁多人食㗎晏晝。幸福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，香港嘅 passport 咧嚟馬來西亞嘅話，每一次入境咧最長咧係可以90日嘅。咁呢個你可能覺得冇問題啊，Joey你成日都去第二度旅行嘅話，咁啊冇問題啊，係的確呢一個冇問題。但係原來咧佢仲有另外一個咧係講緊1年咧係最多係只係可以住180日嘅啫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租1年嘅話咧，我有一半係住唔到喺呢一度嘅。咁如果咁樣計落嘅話，其實我個租金即係可能同喺香港租係差唔多啊。咁啊呢一個問題我未解決到，所以我一直都未有一條片係話俾大家聽，我搬咗嚟馬來西亞啦，一路都未做到，因為我都苦惱緊。有經驗嘅話咧，大家可以同我分享下嚇。咁我一路可以做嘅咧，就係喺我旅居緊嘅時候，我將我喺香港嘅成本盡量降低。咁所以咧，我喺香港咧而家係同緊朋友合租嘅。仲有啲乜嘢方法係可以幫大家降低成本咧？係呢個時候咧，就要同大家分享下今日嘅 sponsor 啦。自由鳥，我勁開心，因為我係自由鳥2年嘅用戶啊！我完全係將我自己嘅嘢分享俾大家聽就得㗎啦。自由鳥咧係香港一個純 online 嘅本地電信商啊！我啱啱認識佢嘅時候咧，就係當年啊，我要放低香港嘅一切去西班牙學西班牙文。咁當時咧就梗係要減低香港嘅支出啦。其中一樣咧可以諗到減嘅咧，就係每個月俾緊200-300蚊嘅電話費。我嗰陣咧就發現咗自由鳥咧，佢係可以超低價咁樣，即係可以話係養住我個電話 number 啊！佢係非常之 flexible 嘅，冇合約啦，你隨時係可以轉 plan 或者取消都得。仲有咧就係你全程咧都係可以 online 搞掂晒所有嘢㗎啦，又唔使定時定候增值啦，又可以自動過數啦，簡直咧係啱晒我呢一種浪子啊！俾 uncle 聽到我話自己浪子，都要帶大家嚟呢個馬來西亞嘅
本土咖啡品牌 Source Coffee。根據你唔同嘅需要咧，佢最平咧係有38蚊一個月都有噶。我見佢咧最新係有一個預付優惠啊，好似話一個月67蚊咧，你係有成16GB嘅數據。係要登記個號碼咧，好簡單嘅啫。咁你打開佢個 app 啦，咁咧你就揀選你想要嘅 plan。雖然佢冇合約咋，但係其實係用緊 Smart 通嘅嗰個 network 㗎。咁然後咧你就可以揀翻啊，你係要一個新號碼，定係好似我咁，我係要 keep 住個舊 number 嘅。咁咧跟住咧你就可以揀翻你係喺邊一度拎嗰個 SIM 卡嘅，好方便。佢哋可以喺 OK 便利店就拎到㗎啦。咁雖然咧我後尾就翻咗香港啦，咁但係我都係有繼續用自由鳥嘅，因為實在太 flexible 啦。好似我咁樣，呢一個月我成個月都係喺馬來西亞㗎啦，咁我就由9GB plan 轉翻做2GB plan。最得意咧就係如果你有啲數據咧，嗰個月真係多咗你冇用嘅，你係可以 share 俾你都係用緊自由鳥嘅朋友。咁啊，跟住可能下個月啊，你又要數據啊，咁你叫你朋友 share 翻俾你咁樣。仲有咧，佢有一個叫做月光寶盒嘅嘢，佢間唔時咧，你交咗啲月費咧，佢又會送啲禮物俾你㗎。好似最近咧，我啊收到一個20蚊嘅月費 coupon 俾我啦。所以咧，如果有啲朋友仔同我一樣中意周圍住下，成日都唔喺香港嘅，又或者可能你係喺香港嘅，但係咧你根本上係用唔到咁多數據，你想keep 住個 number 嘅，咁啊不妨可以考慮下自由鳥。哇！我諗我今次咧真係進入咗呢個吉隆坡嘅居民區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叫做 Mont Kiara 嘅區啦。咁啊，中文叫做滿加樂。咁我睇上網嘅介紹咧，佢就話呢一個咧算係喺吉隆坡嘅一個即係算係高尚住宅區。咁係有好多外籍人士都會喺度住嘅。咁果然咧真係啊，呢一啲樓勁似〜點講咧？香港太古咁樣嘅感覺咯嘅，其實我唔好熟太古嘅，我都係求其吹嘅啫。咁我今日點解會嚟呢度咧？其實我係嚟打拳嘅，我就諗住喺呢度體驗下一啲即係休閒活動啦。咁我就發現有好多啲運動嘅活動咧，即係咩 Pilates 啊、打拳啊、做 gym 啊嗰啲，好多咧都係喺呢一個區喎。大家睇下呢度咧，沿住嘅嗰啲鋪頭咧，全部都係嗰啲即係啲小朋友上興趣班啊，又或者係做下啲美容啊、美甲啊。咁呢一邊咧就有另一間咧係做運動 Pilates 啊、揼下骨啊。上完堂，我冇咗半條命啊，大佬！我已經入到去咧，因為佢哋已經係所有人咧係好似大家識咗咁樣，哇，勁格格不入咁樣嘅感覺啊！因為佢哋呢度咧真係本地人為主啊，即係果然咧港島區咧，即係都係好似啲比較高級少少嘅感覺。但係其實我後嚟諗一下咧，我嗰種融入唔到嘅感咧，係因為我太耐冇做運動啦。咁啊，大家都係做到起勢咁做嘅。呢個時候咧，我要同大家分享，我今次咧打拳係免費嘅，因為咧話説咧，我琴日咧就去咗呢一個 Fly Project，咁佢就話你可以 download一個 app 叫做 Class Pass， 咁佢會有一啲 free credit 俾你，報咗幾個唔同地方嘅堂咯。我入到去真係有喎，跟住真係走嘅時候，我咪就咁走得㗎啦。佢話係啊，走得㗎啦，真係感覺係咪類似港島區嗰啲高尚住宅區？真係唔係講少啊！你睇好似呢一個，佢應該係一個超級市場嚟㗎啦。我真係未見過呢一個。嗱，我入去睇下，我感覺上咧一睇就知係啲高級嘢啊，買啲organic嗰啲生果啊，全部都係喺度來佬嘢咁嘅感覺啊！係啊，買啲高級菜啊，4溝8蚊一包，咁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咧，我幫大家睇咗呢一個區，如果租 Airbnb 試住嘅話，個價格咧，又比我而家住嗰個啦啦坡咧平啲嘅喎。咁啊，畢竟因為我嗰度係即係好遊客區啊。呢一度咧，我見有時候係7000蚊、8000蚊港紙一個月，講緊係 Airbnb 價嚇。如果係真係租嘅話咧，應該係會再平啲嘅。
咁但係就我自己就太高尚嘅地方唔係好啱我，快啲走先。喂，好啦，我而家咧又出嚟揾嘢食啦。咁啊，我而家咧就嚟咗普都呢一區啦，都係咁啊。由我住嗰度咧就行12分鐘左右咧就到噶啦。我相信本地人聽到行12分鐘，有咩可能行12分鐘㗎？係12分鐘其實係好短嘅啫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就嚟到我而家呢一間叫做葉合記咁啊，就係好明顯咧，就係本地嘅朋友仔咧介紹我嚟呢度食嘅，去食釀豆腐。哇！呢啲豬腸粉好鬼正嘅喎。哇！佢除咗釀豆腐之外咧，都仲有好多主食嘅，有老鼠粉，都好似好正喎。哇！勁想食呢一個炸豆腐，其他嗰啲唔識添。呢一個好熟口面，哇！樣樣都想食啊！華語嗎 ？English？哦，佢可以炸可以湯啊！原來都係講呢個嘅馬來話嘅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終於遇到呢個語言嘅障礙啦啊！梗係要食個釀豆腐啦。呢一個唔知乜東東嚟，好似好正喎，似係炸豆卜個玉子豆腐。想食個菜可以嗌呢個菜。個粟。今次咧真係第一次遇到呢個語言障礙啊！因為佢係講馬拉文嘅，但係咧佢咧就識問我豬腸粉、老鼠粉，我就以為佢識講華語。我問咗一大堆嘢，原來係佢嘅，應該係識嗰2個字咁樣啦。佢個豬腸粉咧整到好似係河粉咁樣一條條嘅，跟住咧就拌呢個傑塔塔嘅咖喱汁，上面咧就有啲蝦米碎咁樣就。好吃咩？哇！佢個豬腸粉個質感好好味啊！食落咧軟熟熟咁樣，配埋嗰個咖喱汁咧，超夾！佢咖喱咧係有少少辣辣地，然後有啲椰香味咁樣嘅啊，唔錯，係我中意嘅。食下呢個釀豆腐。其實佢哋呢度釀豆腐咧，我覺得有啲似我哋嘅煎釀三寶啊。飲啖湯，食條菜，超正啊！呢個係一個炸豆卜入邊咧，係釀咗個魚肉㗎。係好正呢個。其他咧。講真係你想象到嘅味，但係呢一個豬腸粉咧，真係平時係比較少食啊嚇。佢仲要嗰啲蝦米咧係有啲脆脆咁樣嘅口感啊。見到我換咗一身運動裝，就知道我準備要出去玩啦！我真係每分每刻都好享受一個採光咁好嘅空間。你咁樣睇咧，已經係暗咗啲噶啦。我實際上咧係好光嘅，每一日起身行出嚟咧，係真係好有工作嘅動力啊！呢個對我嚟講好緊要。可能因為咧唔知係咪關於高咧，所以咧真係好光好舒服。睇下嗰啲太陽打落嚟嘅光影，作為一個咁好動嘅人咧，太陽真係好緊要。無論之後我租咩屋都好，採光一定要納入我呢個好首要嘅條件。唔好講咁多啦嚇。咁咧今日咧又同大家去另一個區啦嚇。我見有人形容佢咧，就佢話你當佢咧就係類似香港嘅跑馬地啊，又或者係蘭桂坊啊、西環啊嗰啲嘅區域，好多外國人會住嘅地方啦，同埋啲人都係形容佢為一個即係比較中高檔嘅住宅區嚇。哇！商場都好高級喎。
各位，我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叫做病沙。我而家身處嘅呢一個地區咧，哇！原來咧係膠紙度咧，佢係會穿過一個即係好似嗰啲半山嘅 landed house 嘅區域㗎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就見到一間 international school 啦。即係我睇網上嘅資料咧，形容呢一度係一個銅鑼灣啊、西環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啊，我覺得呢一度係似係半山區多啲啊，因為佢沿路上咧係周圍都係一啲 land house 啦，即係嗰啲你個鐵閘打開門由自己嗰架車咧就駛出嚟嗰種咧，跟住所有嘅鋪頭咧都係一啲咩 designer furniture 啊，頭先咧行嗰個商場咧都係啲好高級嘅商場嚟噶。補充一下先，我後嚟發現咧，原來呢一區係好大㗎，即係我咁啱降落咗比較多 land house 嘅地方。哇！我真係非常之中意我今一集。係真係令到我大開眼界，睇到完全不一樣嘅吉隆坡。今日咧，我又係用嗰個 day pass 嚟免費試堂啊！嚟到呢一個地方咧，我仲諗會唔會我同一班闊太上瑜伽堂咧？但係又唔係喎，老師咧或者同學仔咧都係好平易近人嘅。呢一堂咧我都上得好開心。上完堂之後咧，我自己一個行出去，哇！黑掹掹嘅地方，唔知點解。平時咧我係會好驚㗎，但係呢一度咧我又有一種好安心嘅感覺喎。咁而家咧時間咧都好夜啦嚇，差唔多10點鐘啦。咁出嚟咧食我嘅晚餐。咁我今日都係會去嗰度食嘢嘅。咁我順便咧諗住帶大家去食完啦。咁帶大家去對面咧有一條夜晚都幾熱鬧嘅街，咁有得賣下糖水咁樣嘅。但係我唔知食完之後會唔會閂咗？好似話11點閂啊！你哋地頭蟲就知我去邊㗎啦嚇，唔知嘅就跟我嚟啦嚇，好似好熟咁啊！呢條路唔係講笑，即係第一日行嘅時候咧，撲咗幾次啊！一定要耷低頭行路啊！今日有冇蓮藕花生啊？有，好啊，試下先，蓮藕試下。跟住又係炒個菜啦。嚟到我呢一間係我嚟咗幾多日咧？嚟咗第6日定第7日啦。我咧食咗唔知第4次定第5次啦。係啊，我係傻㗎。我咧遇到中意嘅嘢咧，我就日日食，食得 OK 㗎。咁我而家咧就係嚟到呢一個叫做嘟婆雞，係我唔可以讀第一個字嘅，因為我唔中意呢個字。而呢一間點解我會食得咁多咧？有感情。其實佔好大部分咧係有感情。咁佢呢一度咧，我就次次咧都係食呢個嘅雞飯啦。有時咧我就食燒雞啦，有時咧我就食白切雞啦。今日食完燒雞，聽日就食白切雞如此類推咁樣。點解我話咁有感情咧？首先，佢係我第一日嚟到吉隆坡，我嗰晚好肚餓，9點幾10點幾，跟住咧見到佢居然着燈開喎，咁我就即係走入嚟食啦。哇！好滿足嗰一餐，唔得我流口水啊！我食啖先。佢啲辣椒醬正啊，真係。我咧真係最中意唔係食佢個雞，我最中意食佢個雞飯。佢個雞飯咧真係嗰啲粒粒油香，真係好鬼正。跟住咧我就會炒葉菜，我最中意食佢呢個。原來咧佢哋叫咧樹苗啊，我哋叫番薯葉，佢叫做樹苗。日日都食呢個菜，點解咁有感情咧？就係即係我哋就好中意嚟飲湯啦。咁去到第2日嘅時候咧，我就同阿老闆人講，我話我日日都要嚟試晒你所有湯。跟住佢就話我哋有7款湯，咁你要嚟7日咯。我話好，我嚟日日都嚟。跟住有時嚟咧，佢就話喂，仲未走啊？真材實料，你睇下佢咧，真係每一次咧，你真係可以食晒佢啲料啊，啲蓮藕啊，啲排骨啊。沙律水唔使講咁多啦，我嘅最嚟講係埋單啊！今日39蚊，日都差唔多啊，39啊，40幾啊咁樣。咁而家咧就都要消化一下嘅。咁睇下前面糖水鋪仲有冇開，睇下佢有冇得買蛋茶。我有得買就買，冇得買就唔買啩。好正啊！嗱，我而家要嚟呢一個地方咧，呢個 Google Map 咧就教我喺呢一個位就過馬路。但係咧，佢又冇紅綠燈㗎，咁點啊？照過咯，就係呢度位咯。
呢個位過馬路啊，就係咁咯，過咗咯，好笑。頭先咧一大班電單車喺度，我話 can 啊 can 唔 can 歌啊，跟住佢話 good， 我識講 can 嘅馬來話，玻璃啊，唔玻璃啊，唔玻璃，噔噔就係呢度啦。而家差唔多11點，都仲係燈火通明。有冇蛋茶？有啊，打包。一包。係。喺度咧，仲可以有呢啲嘅油炸鬼啊，啲果啊，呢個蘿蔔糕啊，芋頭糕啊。因為喺度咧係夜晚係可以食粥嘅。其實真係好正咯！你睇下夜媽媽一班年青人嚇，跟住喺度食粥、吹水、食宵夜，你話幾咁 happy 啊？係嘛？我喺檳城咧都可以感受呢個 happy 嘅，因為我都有朋友成日咧都帶我去食嘢。KL 咧就暫時朋友唔係好多。哎呀，諗下突然間醒起有個朋友到而家都未約添。唔好講咁多啦。我翻去嘆蛋茶啦嚇。咁我哋就聽日再見。今日咧係 check out 嘅日子啦。頭先咧我拍嘅嗰個片段咧，其實係留俾我自己留念嘅。好中意呢個屋企，所以我好想留低我喺呢一度嘅每一個點滴。我咧係喺一個位咧完成睇咗一本書啦。一個地方係令到你個人係好有活力、好有朝氣。每一朝早起身，你好期待你就開始工作。呢一個係非常之唔容易噶，我好想分享俾大家聽下，即係喺KL 住咗一段日子，同我之前喺檳城住兩個地方係有啲乜嘢唔同呢？好似我片頭所講呢，我係本住一個我應該未必會好想住 KL 嘅心嚟去做呢一個嘅旅居考察團嘅。我之前喺檳城住過2個月啦，先後住過2個月。我每一次喺檳城我都覺得我每一日行喺條街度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、好精神，同埋同喺檳城認識嘅朋友傾偈都好咧，好似揾到一個真係好屬於自己嘅世界。即係我喺呢一個地方，我好舒服。個重點咧係我每一次去檳城咧，我都會覺得個生活咧係 keep 到好簡單。即係我嗰陣係住一個3000蚊港紙嘅一個共居空間啊，8蚊嘅炒粿條咁啊一餐。即係我覺得哇，原來生活係可以使費唔需要話好大去追求好多外在嘅嘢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呢個係我對檳城最大嘅感覺。嚟到 KL 咧係截然唔同嘅感覺嘅，我冇咗嗰種物欲低下，然後好容易滿足嘅嗰個嘅感覺啦。覺得出邊嘅世界咧好多嘢俾我去追求，甚至係好似譬如我而家住屋嘅呢一個環境啦，我都會覺得哇！喺香港好難可以有咁樣嘅生活嘅環境，落樓下就係大商場。呢一個係我喺香港咧，老實講，我係覺得好遙遠嘅一種生活模式啊！但係我都幾肯定呢一種嘅生活模式唔係我終極想追求。好，咁但係個重點就嚟啦！我之前喺檳城度住咗1個月，住咗第2個月，我今次第3個月再翻去。我覺得而家去檳城咧，係你本身已經係有一樣嘢係你自己根深蒂固喺入邊，你有好多嘢你想做㗎啦，你可以喺嗰度慢慢輸出。而喺吉隆坡咧，出邊嘅世界同我平時生活嘅地方好唔同。呢度係引起我一個極大嘅好奇心去探索呢個地方。簡單嚟講就係檳城，我覺得我係一個我輸出嘅地方或者休息嘅地方，而喺呢一度呢，係一個探索去不斷有好多唔同 input 嘅地方。總之總結嚟講呢，就係 Oh my God！我真係要好好籌備下，我幾時要再翻嚟吉隆坡？真係住足1個月啦。總之就大家係有唔同嘅選擇啦嚇，我都覺得好長氣啦，但係我又好想即係分享下我呢幾日嘅感受俾大家聽。我知道呢一條片呢，其實我有好多資訊呢係
可以加作補充嘅。我最中意拍馬來西亞嘅片咧，就係我輕輕講咗一啲嘢之後咧，大家咧又會教下我分享下啲原來呢個地方係咁㗎，嗰個地方係咁㗎，你可以下次試下去呢度嗰度探索下我好期待大家嘅分享。同埋如果有一啲係可能香港人移居咗嚟馬來西亞嘅，亦都非常之歡迎大家分享。我一個人咧睇唔到咁多嘢嘅，咁但係咧綜合咗你哋嘅知識咧，咁我哋就可以了解得更加多啦。好啦，咁呢度邊咧就嚟到呢度啦。臨尾咧專登我都要同翻雙子塔嚟個打卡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我捨不得你，臨尾咧想同大家分享，我喺最後一日先發現呢一間我超中意嘅強記補品，都係觀眾介紹嘅。坐低咧，我見到佢哋嗰個我唔知老闆定係伙計啦，嗰種好溫柔老實嘅感覺，我就覺得食得好舒服。再加埋咧，哇！佢嗰啲湯佢啲湯渣真係好似唔使錢咁樣㗎。大家睇下佢呢度雞腳嘅一隻、兩隻，仲未完喎。呢度第三隻，下面乜東東嚟㗎？嗰啲料藥材係咪？